哇！啊？唔係佢喺前面㗎，佢快過我哋㗎。佢冇嚟唞咁耐嘅。佢頭先瞓咗陣啦，應該。嚇？瞓醒啦？喂，早晨啊，喂阿嫂。醒啦！喂，早晨。喂，食早餐咯。凌晨4點嘅麥當勞買啦。喂，阿蛇啊，喂，追翻阿蛇好冇？我想同佢哋影 video 啊。哇！等埋我啊！等埋我啊！嚇？我跑追鎖你都係。唔係追唔追？我唔係追唔追嘅問題，係追唔追到嘅問題。